律法不會判中間，是非審案要人辦。縱流而厭惡，理精中緩慢，決意為邪正分界限。惡行償還，無形不晚，灰灰天網覆蓋人間。熱腸冷面，我心不冷。為了公理，傾國諸家。法律共情義，雙倍以行。我誓要將冤案推翻，記住這爆黑痕，比天還更硬。你哋快啲放咗張子洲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殺咗佢。冇，經理救我啊！救我啊！將9公交俾我。一個交一個。大膽刁民，竟敢挾持兩位大人，不留活口。上！炮彈有名，不得濫殺無辜。展超，你膽敢同本侯作對？花大，呢一班人係同楊雲一路嘅。每府只知道，就算佢哋與楊雲一路，也該先留活口，審問之後才作判斷。你等婦人知，剛才就放走咗楊。睇嚟皇上派你嚟圍剿元宵，可為失策。後爺若是想參詳考請一本，盡管請便。大人，此婦人一氣尚存，仲有生機。阿漢，協助公孫先生將那婦人送回驛館，好好醫治。係。包拯，本侯奉皇上之命，特來此地圍剿元宵。你竟節外生枝，莫非是非得已，請後爺見諒。帶翻去。包拯，你竟敢同本侯作對？武士松，將此婦人押下。係，侯爺。此事不得不留活口，
展護衛，你等不得妄動，否則幽怪展望劍下無情。我大嫂咧？佢唔係跟住你嘅咩？我以為會同你一齊啊！當時個情勢咁混亂，我後尾都唔清楚啦。經亮，你去邊啊？我要幫我大嫂啊！佢抱住念都要照顧四嬸，佢唔得㗎。喂，經亮，二哥，你見唔見我大嫂啊？全部人俾佢哋殺死晒。張居敬，仲敢喺度？你同我啦！佢要揾大眼仔做你替死鬼！你後邊派人！我親眼睇住你用大眼仔做擋箭牌，你仲抵賴？我唔想嘅，我唔想嘅。你仲唔容許一個無情無義無恥之徒喺度？我未想殺你之前，你同我爛！我叫你爛啊！經亮，而家我哋走咗出嚟，都唔知點算。如果袁大人當我哋係逃犯咁緝拿我哋，真係死路一條㗎。我哋霍家村呢2年嚟都唔知行咗咩衰運，決然有旱災。而家袁大人又唔知喺邊度聽翻嚟，話我哋發現咩傳說中嘅銀礦，仲要逼我哋照出銀礦嘅所在。好幾個村民都俾佢嚴刑拷問打死咗。事到如今，你暫時唔可以翻霍家村。咁，你暫時揾個地方匿藏，等呢件事完結之後，先至再翻霍家村。事不宜遲，趁而家天未光，你哋快啲起程啦！我哋走啦。包大人，要命啊！包大人，唔關我事噶，霍家村民嗰啲唔關我事噶，我真係冇做到噶。成安係你嘅表舅父啊！唉，表舅父係你啊！唉，呢幾日俾包黑賊嚇到我魂飛魄散。我已經叫咗大夫俾鎮驚藥你食。唔該晒表舅父。關於包黑子嗰方面，我亦都已經部署一切，佢唔會再拉到假冒嘅村民。就算嗰個村婦揭發銀礦嘅事，銀礦本來就係朝廷嘅，你係知州，當然有權逼問村民。就算你冇話到俾包黑子聽，包黑子本來就係捉鹽梟，與銀礦無關。都無權過問，就算佢攞出尚方寶劍，抬出龍頭鍘，亦都唔可以動你一根汗毛。舅父，佢會唔會砸我㗎？我好驚啊！你鎮定一啲，阿爹唔會俾任何人動你一根汗毛。爹，
係我阿爹。 30幾年前，我同你嘅娘親係表兄妹，我哋一齊青梅竹馬，大家都好開心。本來我想同你嘅外公提親，但皇太后已經選咗你娘親下嫁於封疆大使張忠道。 我只有送你娘親出邊疆，但喺途中感到絕望，跟住佢就有咗你，懷住你嫁俾張忠道。但4年之後，張忠道就戰死沙場。 我喺憑吊嘅時候，你娘親先話俾我聽，你係我親生仔。我叫佢同我一齊回京，但佢為咗保名節，拒絕咗我。但2年之後，佢亦都抑鬱而死。成樂。 你係我嘅親生仔，你會有我嘅聰明、沉着，你唔會好似你嘅娘親咁樣咁懦弱。成樂，你要振作，因為你係趙善普嘅仔，你都同我一樣，不輕言敗。昊天叩見侯爺。 有嚟，啟稟侯爺，唐捕快回報，陸師爺自從南山碉堡之後，就同家人一齊失蹤。失蹤？可能佢係怕俾包子捉到，逼問佢銀礦嘅事，所以畏罪潛逃。畏罪潛逃。 大人，佢失血太多，可唔可以生存，尚在未知之數。係啦，大人，喺尋晚南山碉堡嗰啲逃犯均有大頸拋證，莫非佢哋係霍家村嘅村民？本府亦好想證實，奈何除咗此婦人之外， 全無活口，快啲將孩子俾我。念東，我真係唔知銀礦喺邊度噶，唔好殺我念東啊！我哋冇發現。 銀礦，銀礦，大人，莫非侯爺嘅所作所為，全部都係為咗追查銀礦？啟稟大人，侯爺有事到訪。 侯爺此番前來，莫非是要向包請要人？包大人，本侯特來向包大人請罪。侯爺何出此言？昨夜包請冒犯之處是非得已，尚請侯爺見諒。包大人，本侯昨夜一時意氣用事，令到包大人你難為。我哋同朝共事。 好應和諧相處。侯爺講得啱。包大人，不知范婦人有否將真相告知啊？那婦人身受重傷，身體虛弱，本府尚未問明真相。好，
張之洲，係武士松，你哋仲唔向包大人請罪？係。且慢，侯爺，佢二人所請何罪？你哋自己講。卑職所殺嘅嚴囂，查實並非陰反陽遺，請包大人降罪。荊州知州張成安，縱容屬下陸師爺濫捕霍家村村民，下官一時糊塗，竟然未知此事，特來向包大人請罪。看來呢兩件事仲係請侯爺定奪啦。好，武士松雷浩天，你未查明真相，就話殺死咗陰反楊雲，累到本侯被陰反挾持，辦事不力，罰俸2年。卑職知道，卑職無能，謝侯爺輕判。包大人，是否公平啊？任憑侯爺定奪。好，張之洲，你身為官府糊塗，縱容屬下陸師爺胡作妄為，身為知州，竟不知情。卑職知嘅，而家陸師爺身在何處？佢怕侯爺責怪，竟然私自潛逃。你速速將佢逮捕，加以重刑。卑職知道。張之洲，我已經通知咗吏部尚書，罰俸3年。你好好咁治理荊州，如果唔係貶為知縣，謝侯爺輕判。包大人有否異議啊？侯爺明鑑，包請無從置悔。不過包請尚有一事不明，想請侯爺賜教。包大人，請直言。霍家村嘅婦人年度，佢哋曾被人嚴刑拷問銀礦所造，莫非有人想要私吞銀礦不成？包大人，乜嘢銀礦啊？仲係請教張之洲啦。回包大人，關於銀礦一事，只係啲村婦漁民喺坊間傳說而已，其實並無此事。你又何以鬧出如此大事？包大人，民間流傳關於金沙銀礦嘅事好多，不過若此流言散播出去，亡命之徒必然會蜂擁而至，令到地方不安。好，張之洲，係，本侯命令你禁止此流言散播出去。卑職知道。空穴來風，未必無因。本府自當會查明究竟。方才我已經將包黑子打發出去，但我睇佢仍然死心不息，想追查銀礦嘅事。咁點算好呢？事到如今，我哋只可以盡殺與本案有關人等。浩天，我3件事要你好好咁去辦妥。首先，你要揾人追殺陸師爺，畏罪潛逃，即係對本侯已經失去咗信心。佢落喺包黑子嘅手裏邊，佢就會揭發我哋銀礦嘅事。第二，逃出嘅霍家村民，格殺勿論。楊雲同埋霍經良一干人等，已經知道本侯嘅意圖，不能不殺。浩天，你速速去辦。係，侯爺。爹，銀礦嘅事，你唔打算再追查？兵書上言，善戰者
應立於不敗之地。我哋嘅首先要毀滅所有罪狀。成安，我同你以前嘅書信來往，你通通銷毀。係啊，爹。如果光明嶺上邊真係有銀礦嘅話，羅夫今次就俾你包黑子害死。霍大嫂，你嘅傷已經好得差唔多㗎啦。多謝大人救援民婦。廉東呢？你放心啦，廉東有專人照顧，而家佢好乖，好可愛。真係多謝幾位大人為民婦操心。大人早安。包大人早安，民婦。不必起身。你在休養期間，可曾記得當初在獄中悲囚嘅時候，任何其他事情？民婦所記得嘅已經盡告包大人。民婦喺獄中被陸大人追問，佢仲攞廉東嚟做威脅，逼民婦講出銀礦嘅所在。民婦喺情急之下就暈咗。當我醒返嘅時候，京良已經嚟救我。至於銀礦一事，你哋當真毫無頭緒？回包大人，銀礦喺我哋村已經係相傳咗幾代，但係至今亦都未有發現。大人，霍大嫂神情誠懇，學生深信，其言不假。咁你捉拿霍家村民，係匹夫無罪、懷璧其罪嘅另一個證明。若果銀礦一事只係傳聞，咁真係害人不淺啊！近日你等可能查得那楊雲、陸浩宇以及逃走村民嘅消息。回大人，卑職等4人明查暗訪，仍未查到任何消息。佢哋與此案關係甚大，倘若不能早日尋獲，本府只怕佢哋會遭人滅口。請大人放心，卑職等一定會竭盡所能去尋找呢一班人，等銀礦一事嘅幕後主腦無所遁形。有冇人啊？出嚟睇下。睇嚟呢度一個人都冇。如果真係有村民逃出碉堡，
佢哋都應該翻嚟㗎啦。或者佢驚翻嚟呢度俾人捉翻，所以去第度避下。一朝被蛇咬，從此怕草繩。就算我哋同包大人點樣為民請命，到頭來就係俾啲貪官污吏破壞聲名。唔使咁灰心，我哋要學包大人，不問收穫，只問耕耘。走吧啦。啲飯真係好香喎！你唔記得咗你個手環擺咗？爹，你話揾咗人假冒楊雲喺貴州鬧事，引開包黑子，而家咁耐都冇消息，啲人可唔可靠啊？成安，佢係昊天嘅江湖朋友，理應可靠。總之呢個包黑子一日唔走，我就瞓都瞓唔得安樂啦。昊天有事叩見侯爺。入嚟，係咪捉到人？回兩位大人，卑職喺霍家村捉到個人。你將佢所有密室，本侯要親自盤問。仲有，同我叫許先生即刻嚟。知道佢。成安，只要我哋揾到銀礦嘅地點，你買下所有嘅土地，咁呢一個銀礦就永遠係屬於趙家嘅。入嚟，卑職叩見侯爺。許先生，你即刻收奏俾皇上，話俾皇上聽，呢度並無發現銀礦，叫皇上即刻派人嚟查探。至於捉嚴囂之事，我同包大人會好好合作，叫皇上放心。係，卑職收奏後即嚟與侯爺批閱。嗯，如果冇咩事，卑職告退。昊天，又有咩事啊？禀告侯爺，貴州嘅驛報。正嚟得合時，係貴州知州嘅來客。咩話？楊雲開倉劫鹽，殺人放火，平民死傷無數。大人，楊雲並唔係一個樹殺嘅人，而且嚴囂幫規不准濫殺無辜，卑職恐怕有人冒充楊雲。可能係有人借楊雲嘅名而行詐嘅。參見大人，卑職等四出查探多日，並無發現楊雲同霍經良等人消息。卑職與趙府曾到霍家村，發覺霍家村已經了無人煙。大人，仲有啊，嗰陸師爺亦失咗蹤。如此說來，豈非全無頭緒？大人，與此案有關人等全無消息。大人何不前往一看，探下風聲，或者能夠睇到啲蛛絲馬跡呢？嚟人啦！在嚟轎。爹，包子連夜到訪，不知所為何事。包黑子今日收到貴州知州飛報，話楊雲喺貴州鬧事，嚟同老夫商量。來人，準備熱毛巾同埋便桶。係，侯爺。成安，你出去拖延包黑子。你話老夫染咗何虞之疾，然後等我傳召。阿爹，你想裝病？包大人，下官啱啱想派人去通知包大人，後爺正在抱病在身。學生略懂醫理，等學生為侯爺睇下。呢層唔使勞煩公孫先生，下官已經請咗名醫替侯爺診治。張大人，侯爺可知
那楊雲如今正在貴州殺人做案。回包大人，下官已經通知侯爺此事。包大人，侯爺有請。包大人，請。有勞張大人帶路。請。老夫抱病在身，大家不拘小節啊！係，但願侯爺早日痊愈。老夫年邁，身體染上何虞之疾，而家身體虛弱無力。學生略懂醫理，請讓學生為侯爺把脈診治。好，快扶本侯去刺。包大人，侯爺今趟已經係第10次，就請包大人到偏廳等候侯爺。唔使啦。包大人，侯爺已經請咗名醫診治，我睇好快就會痊愈。包大人，本侯接獲貴州知州飛報話楊雲喺貴州鬧事，本侯而家身體有病，咁唯有請包大人你親自去貴州走一趟。侯爺放心，剿滅嚴囂楊雲乃包拯分內之事。明日包拯自前往貴州捉拿楊雲，侯爺但請安心養病。好，包請告退。包大人請。王朝馬漢，在。即刻收拾行裝，明日一早我哋動身前往貴州。係。張龍趙虎，在。何家村那名婦人，將佢送往鄰近寺院，託人好好照顧，叫佢靜待我等返回。係。大人，我哋係咪真係去貴州？冇錯，我哋必須前往貴州。大人，方才喺張府，學生服侍侯爺之時，曾經靜靜地搭住侯爺嘅手腕，侯爺嘅脈搏正常，分明係詐病，其目的係要引我哋離開荊州。既然侯爺要用調虎離山之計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將計就計。侯爺。
但係到而家都未翻。我都諗唔到佢哋點樣向人問，嗰度有炸藥，但係佢哋堅持話有辦法嘅話，就由得佢哋幫我運氣。反正我哋喺度都悶咗好耐。大哥，大哥，我哋查到最近個火藥庫原來喺商州。仲有啊，因為金人喺附近，所以朝廷就喺嗰度設咗個全國最大嘅火藥庫。係啊，最大有咩用？路途太遠。楊大哥，點啊？我哋同銀鋪老闆傾過㗎啦，佢話煉銀嘅技術佢都唔識，但係佢私底下同我哋講，如果我哋有私銀嘅話，佢都可以幫我哋煉，因為佢有一個兄長係做煉銀嘅。楊大哥，急翻啦！大哥，楊大哥，點啊？聽市集啲人講話，包大人同埋羽貓已經走咗啦。係啊，我哋仲聽講到話佢哋去到貴州度捉我哋添啊！貴州？係啊，我哋人仲喺呢度，點會去咗貴州捉我哋㗎？因為有人話咧，喺貴州有個自認係楊雲嘅人，佢同佢手下咧去劫呢個官倉嘅鹽，仲周圍殺人放火，話替天行道喎。誒，我哋點會殺人放火啫？咁叫替天行道咩？咁叫喪盡天良。以後以嚟，邊會有人冒充我哋㗎？大家冷靜，我諗呢件事可能有人想引我哋出嚟，又或者想引包大人喺度。不過呢件事，我始終有預感，有人想引我哋出嚟。會唔會係侯爺？因為我同你知道咗，佢想私吞銀礦事，所以好有可能。如果咁講，佢一定好想將我哋剝皮拆骨嘅啦。大家都唔好再個別行山。個侯爺若果要採取行動嘅話，我相信包大人一離開，佢就會嚟揾我哋。入嚟啊！早安啊，爹。成安，尋晚瞓得好唔好啊？當然好啦，嗰個包黑子一走，我就一覺瞓到天光。係啦，爹，你話嗰個包黑子會唔會假裝走咗，又翻轉頭？我已經叫人沿途監視住佢，直至到佢離開荊州。咁就好啦。而家我哋可以逼問呢個張居敬銀礦喺邊一度，咁我到時我哋咪可以遊山玩水咯。銀礦我哋當然係志在必得，但係逃走咗嘅楊雲同埋霍經良，如果我哋捉唔到佢滅口嘅話，咁就後患無窮。佢哋本身係陰犯，你怕佢哋會夠膽去告發我哋咩？佢哋冇呢個膽量。但係張居敬知道銀礦所在，難道霍經良唔知？越多人知道銀礦所在，就越麻煩。要揾佢哋先麻煩，因為荊州附近咁多崇山峻嶺，都幾難揾佢哋㗎。所以我就係想利用張居敬。佢哋既然係一班人，張居敬一定有佢。而到時我哋每一晚食完飯之後，都可以圍埋一齊唱歌、跳舞、講故仔，好似過年咁。係啊！好嘢。笑，識笑嘅人係唔會想死。你有咩條件？即管講。你想我殺死趕你出嚟嘅？
佢係邊個？楊雲？你點知？佢喺而家呢個時候趕你出嚟，即係想你死。而同時間，我亦都想佢死。我哋可以講話係同路中人。如果你殺咗楊雲，會唔會連累我其他兄弟？呢個係你嘅條件。呢個我第一個條件。咁其他咧？我哋要活捉霍經良。如果兩個條件你都答應，我一定將銀行嘅地點話俾你聽。好，我答應你。除咗楊雲之外，你所有嘅兄弟，我會俾佢哋離開荊州。至於霍經良，我會活捉佢翻嚟。只要你肯講出銀礦嘅地點，我會俾你哋兩個過快樂嘅日子。律法不會判中間，是非審案要人辦。逐流而掩污，理精中緩慢，決意為邪正分界限。惡行償還，無形不晚，灰配天網。覆蓋人間，熱腸冷面，我心不冷。為了公理，竟惡於奸。法律共情義，雙倍而行。